Hello， 今日又入咗嚟東涌進東村裕興苑嘅街坊們可以睇過嚟，我哋一個200幾尺嘅員工單位係同戶型嘅，你哋可以過嚟抄功課啦。我哋依家上單位去睇睇。Hello， 我哋依家上到嚟單位啦，我哋首先睇睇個現場環境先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到門口位，我哋睇到呢度咧都係一組 C 字鞋櫃。嚟到呢邊啦，就係攞一個主人房嚟間房啊，玻璃色櫃，做滿晒燈帶。嚟到呢邊都係做咗個電視嘅特色牆，食紋板。呢度有格柵做裝飾，上面仲有2塊層板。好，我哋睇地台，做咗一個圓弧嘅地台啦。呢個位置書台，書台嘅側邊都做咗一個儲物櫃。好，我哋上嚟呢度有一張4.5尺嘅地台床，上嚟呢個位置床頭櫃。咁呢個位置我哋仲有一個好大嘅收納空間。我哋依家過嚟廚房，廚房咧做咗個 L 型嘅台面地櫃，上面做咗個 L 型嘅吊櫃啦。過嚟呢邊洗手間，洗手間做咗一個 PD 門。好，我哋依家入嚟洗手間裏邊，好大個鏡櫃啊，做咗個2型嘅台上盤地櫃、吊櫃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200幾尺嘅，無論你中意咩風格，我哋嘅設計師都會照你嘅需求做唔同嘅方案俾你。請有需要嘅朋友快啲 PM 我哋，或者上嚟我哋旺角門市參觀。我哋嘅旺角門市都有好多唔同嘅 showroom俾你哋參考。